哇！今日都係小寒啊，天寒地凍。咁而家都係一早出發，去邊呢？去一個地方叫 Mel Coffee。其實 Mel Coffee 大阪有2間嘅。我哋今日去嗰間呢，唔係最元祖嗰間，唔係即係咩8大咖啡選中嗰間，好似亞洲50大咖啡，我唔記得咗個咩排名啦。總之日本第一啦嗰間就，嗰間遲啲會去。今日去嗰間呢，佢特別之處就係佢有Omakase嘅咖啡，我哋 book 咗2位，13,000幾yen一位，喂真係唔平。但係我網上見人推介咧，佢嗰個係除咗 tasting 嘅咖啡之外咧，仲有就係有啲 pairing，即係有埋啲嘢食少少，即係飲一杯就食少少嘢咁樣。咁嗰個人話13,000，佢有幾個價錢嘅，又唔知8,000幾yen、13,000yen同埋好似2萬幾yen。佢話13,000yen個性價比係最高，咁我哋就信佢啦，因為嗰條友成日介紹咖啡嘅。咁我都係跟佢去飲嘅啫，咁咪試一試啦。因為咖啡Omakase真係少飲嘅。上次去嗰次咧就係台灣嗰次，台灣嗰次都幾驚喜嘅。咁就唔好講咁多，而家就 go let's go 先。跟住晏晝咧就會去宇治，宇治最出名係咩啊？綠茶婊，唔係綠茶，抹茶。咁會去中村藤吉個本店啦，會去平等院啦，咁就係咁多咯。跟住翻嚟再睇下有啲咩食咯。咁今日個波就係咁 ，Go go let's go，呀！喂，好，咁今日第一站嚟呢間 MEL Coffee， 咁佢仲有間元祖店㗎，我哋帶嚟呢間係好聽聞新開嘅，咁就食佢個唔係食啊，係飲啊。不過佢都有嘢食嘅，有 pairing， 就係一個Omakase啊，就係呢間，幾靚喎個門面都。而家入去先，唔好講笑。咁我哋 book 咗10點啦，咁而家其實9點嚟嘅啫。咁睇下佢俾唔俾我入去。其實我哋就 book 咗10點，但係因為咧而家9點幾，佢本身應該未開門，但係都放咗我哋入嚟，幾好，幾高級。大家睇下呢間，佢應該係淨係專飲Omakase。如果中意飲翻啲平啲咧，就去翻另外間 MEL 好啲。啊，都幾高級，睇落。淨係坐低佢都話有2隻水，呢隻係咧礦泉水，呢隻非礦泉水。咁佢話俾我哋試下2隻水嘅分別，真係黐線。咁呢度有啲介紹，有啲人啦，呢個係 chef 啦，跟住咧呢個係我哋今日個 run down，佢由水開始，跟住啲咖啡一路咁去。咁佢話呢度開咗都唔夠1年嘅。元祖嘅話，我哋今日可能飲完呢度再去嗰邊試埋，就係咁。佢第一道嚟嘅 cold brew 就係呢個意素嘅。咁平時啲 cold brew 通常浸1晚噶嘛，但係佢話呢個用個特別方法，45分鐘就浸出嚟。咁睇下佢啲特別方法係咪浸得好飲啲，真係要試一試。咁佢眼前呢個係 pairing 嚟嘅，有橙啦，加埋北海道嘅 red bean paste 啦，再加埋呢個 mozzarella 嘅芝士。咁佢話飲一啖食一個，咁啊試一試先。咁呢個係佢成副嘅架撐啦。佢話個濾嘴咧係響台灣入貨嘅，係唔使濾紙嘅。咁而家第2杯係熱咖啡，咁我頭先講過啦，凍啡咧就係用呢個普通水，熱啡咧就係用呢個礦泉水去整，話都幾講究喎，衰鬼。
咁佢有埋温度計，佢話咖啡個温度好緊要，咁佢夾住佢聞一聞個蓋先，好香個味。跟住一睇咧，而家變咗52度嘅蒸汽水。咁呢個係熱咖啡，佢係巴拿馬嘅咖啡，哇正！呢個係個 pairing 嘅苦蝦嚟嘅，大家睇下。佢分咗3節，跟住佢話係唔知沖繩啦，幾個產地嘅長期啦，跟住加埋北海道嘅 mascarpone 芝士嚟嘅，跟住加埋啲雕啦，即係我 check 過係洋茴香啦，唔好以為英文真係叻，係唔識嘅要 check 嘅，跟住加埋啲甜椒，咁就另外一個 pairing 都幾特別，跟住配呢個茶味嘅咖啡，正。第3杯係奶啡啊，咁我呢杯係都係巴拿馬嘅啡，但係呢，加埋佢話嗰啲係牛奶，但係唔係普通牛奶，係唔知 Okayama 即係乾生嘅牛奶，係全脂奶嚟喎，好肥嘅奶，試下先。佢呢個係另外個 pairing， 佢話跟奶啡，佢話提升啲鹽可以提升奶啡個味道同埋個甜感。咁佢有芝士啦、神牛同埋啲玫瑰，咁睇落都唔錯喎，牛肉，試試先。跟住嚟到中間呢個朗口環節，咁佢話俾3杯咖啡我哋揀，咁佢話飲到邊杯覺得好飲話佢知，佢再介紹翻。咁呢個係朗口環節，呢個叫 Blind Coffee， 哇都唔錯。呢杯又係巴拿馬豆，佢話係冇酒精嘅 mocktail， 咁佢加咗啲提子汁啦，加咗啲糖啦，同埋加啲茶咁樣，試下佢好唔好飲先。咁最尾呢個都係巴拿馬咖啡，咁佢話係 French press 嘅，試一試先。但係又唔覺得佢有攞個壺壓，定係我搞錯呢？ French press 唔係淨係得嗰個形式啦，都冇問題啦，是但啦係。另外幫襯佢買咗包豆，就係咁。哇死啊！唔知點解今日個頭成個花輪同學咁，洗完個頭冇 gel 就係咁。唔好理啦。而家飲完嗰間咖啡，喂真係 OK 喎。13000幾yen買埋包豆，好好服務，真係呢個講真，日本人呢樣嘢真係一流。跟住咖啡我就最中意最尾個 French press 同埋cold brew手沖。另外啲奶啡啊，同埋嗰啲 mocktail 我就覺得整色整水嘢啦，因為冇乜咖啡味嗰啲。因為我估唔到佢嗰個咖啡啫喱咧，都係屬於其中一度嘅咖啡。我開頭計錯咗數，我以為嗰個係甜品嚟嘅，唔係，我係嗰個 pairing， 唔係，係真係咖啡啫喱都當一道菜。咁你成個體驗我覺得唔錯，大家可以嚟試一試。咁同我上次去台灣嗰間唔同，台灣嗰間之後真係淨係齋 drip 齋。嗰個叫做嗰啲叫冰滴啊 ，ice drip 係啊，呢度咧就唔同品種啦，即係可能奶啡啊，俾你試下啲啊，酒啡啊試一啲，雖然冇酒精嘅，跟住可能手沖啊，即係唔同嘅嘢都俾你試一啲，咁成個感覺唔錯，我覺得可以嚟，大家記得要預先網上 book， 我唔知佢有冇得 walk in， 但係我諗佢要 book 咗穩陣啲咯。咁就我見佢話咧都多香港人嚟飲嘅，我唔知係咪就係因為我網上嗰個IG
有 follow 嗰個叫好似 Coffee Guy 定咩，佢有介紹咯。我唔知因為啲人係咪跟佢介紹嚟啊，定係佢又係聽人哋講，咁一個拉一個嚟咯。咁我覺得好值得幫襯。咁而家去埋佢個元祖嗰間試埋，咁就去宇治啦，耶！咁啊，啱啱喺嗰間 Omakase 咖啡店，佢嘅分店飲完之後，就嚟翻佢本店元祖店飲啊。其實直行轉咗2分鐘就到啦，就係呢間。咁呢間得意在係企嘅，立式嘅，咁就可以外帶咯。但係門口有個位可以坐，你喺度打張卡影下相都 OK。咁而家佢 recommend 咗個熱咖啡同埋個凍咖啡，咁啊試下啦。咁佢 recommend 咗我哋啦，右邊個意數係凍嘅，左邊嗰杯巴拿馬就頭先喺 Omakase 嗰度試 Mocktail 嗰杯嚟嘅，因為嗰杯甜點地試唔出個原味，咁啊試下呢個熱嘅手沖係點啦。咁意數係又係佢 recommend 嘅，咁同頭先嗰邊 cold brew 個意數有啲唔同，呢個又係新嘅 cold brew 嚟嘅，咁啊試下好唔好飲先，正。左邊呢杯係凍嘅意數。右杯係熱嗰杯巴拿馬，墨西哥啊，墨西哥，哇，好正啊！試下先。咁試埋熱嗰杯巴拿馬啦。哦，喂，呢杯比頭先嗰杯Mocktail 耽誤咗，佢味道呢杯濃好多。有啲好似果香味咁，唔錯喎。其實呢杯頭先我嚟整 Mocktail 真係嘥咗，我都 recommend 呢杯，都真係好飲。佢哋 recommend 嗰啲都真係唔錯。咁而家冇講咁多，就出發去，先去咗宇治嘅平等院先。有 go let's go， 要搭個幾鐘車去，真係好黐線。呢杯酸度有少少咯，味道 OK， 唔係好酸嘅。淡淡地嘅咖啡味，OK， 我覺得呢杯都值得推介。意數啲豆都唔差㗎，老實講，全部都。因為頭先我 Omakase 啲 pairing 咧，食完好似食咗空氣咁，唔係好夠飽。我又經過中間個超市咧，買咗2個包，中間定一定肚咯。因為宇治仲要成個幾鐘，去到應該人哋嗰啲地方都收工，我哋咁遲出發，搭咗個幾鐘頭車，先嚟到呢個綠茶婊故居宇治啊！而家去咗中村藤吉先啦，轉咗 plan， 食完跟住就去平等院。咁有時間去埋伊藤嗰個右衛門嗰個，有冇就可能去嗰個馬里奧個博物館啦。唔係馬里奧，任天堂博物館 sorry， 唔係嗰個。Well， 終於嚟到呢間中村藤吉本店啊！咁啊，梗係有店梗係食本店啦。咁平時好多人排隊，今日冇咩人排。而家入去試一試，會一會去。上次嚟食過都 OK 嘅。咁可以喺度買埋啲手信啦。咁呢度就係入邊庭院個設計啦。頭先出邊睇點解冇人排呢？係因為喺入邊排嘅衰鬼。咁佢話outdoor就3張台，室內就25張台。但我哋而家排都要等25個位，唔係喎49個位，所以有排啊。咁我哋出邊行住先。咁佢掃 QR code 睇下等到邊度嘅，咁再返嚟啦，再見。咁係等中村藤吉期間啦，行前少少其實就有間伊藤久右衛門，不過呢間唔係總店嚟嘅，呢間係唔知 JR 咩疫前店，宇治 JR 疫前店。咁就佢好似有鹹嘢食嘅，俾大家睇個 menu， 有咩牛肉拉麵啊，
啊，唔係喎，嗰啲係抹茶蕎麥麵嚟，應該係。咁同埋有飯啦，大家見到有飯啦，同埋有呢啲係咪叫聖代？我唔係好記得咗。總之有啲生果啊、雪糕啊、Kit Kat啊，同埋加啲抹茶。喂，唔好講笑，入去食咗先，跟住再睇下嗰邊呼叫我哋咯。嗌咗兩個 set 啦，呢個牛肉又好似有麵嘅綠茶麵，跟住呢個係綠茶嘅 cappuccino 啦，呢個係連埋個飯啦。哇哦！跟住咧，呢個就係抹茶啫，咁有個雪糕啦，同埋有呢啲 tea set 咯，有蛋糕啦，有雪糕啦，士多啤梨啊，同埋呢個整得幾靚。轉一轉俾大家睇，哇哦！用啲糖霜滲出嚟，好靚。路地に潜みドリッパは総量の手首ゆっくり落ちる茶色の時間喉を滑る予言の苦さ富士川沿いに源氏の由来どもがまだささやく伊藤久右衛門茶の冷え呢個叫做 Marutu 嘅巴菲，咁嗰邊咧就係用個透明杯裝，呢邊咧係個木桶裝，同埋有個 logo， 幾得意。呢個係抹茶雪糕。嗰啲糖漿加個團子咯，白色嗰啲，我唔知係咪叫團子。哇哦！呢個巴菲特，唔係巴菲特，巴菲。佢中間有啲脆脆，我哋食唔到士多啤梨嗰個，都食呢個頂住檔先。佢最底好似仲有啲啫喱同埋呢粒唔知係咩，照話俾大家睇。哇！嗰啲團子嚟㗎，煙韌韌，但係呢個蛋糕味好香，我好中意呢個蛋糕。我仲有啲紅豆添，好食喎呢個，如果同頭先嗰間比咧，呢間仲一排好多。佢嘅雞翼好香，唔落。開頭本身以為呢個大福，原來佢係雪糕嚟嘅。佢雪糕撈埋啲紅豆咧，好香喎呢個。佢呢個抹茶味嘅抹茶雪糕咧，感覺仲濃啲添。佢個啫喱都好滑，落唔落？好滑個啫喱。頭先嗰個巴菲咧，下邊都有雪糕喎。佢個雪糕都係同呢個綠茶雪糕一樣，好食。我話支排咁耐啦，依家真係抵佢快。仲有啲染咗色嘅團子，試埋先。個團子都好煙韌，唔錯，good。
咁而家5點幾，我哋因為為食嘅關係咧，食咗咁多間，咁啊趕唔切入去平等院。咁啊入邊其實最主要出名就係個大佛咯。咁啊影個門口俾大家睇，就係咁。咁而家唔好講咁多，去咗第二度睇下有咩可以睇下先。跟住可能夠時間就去埋嗰個任天堂博物館，就係咁多。佢連 Starbucks 都就快閂，最後入店時間係1630至到1930。咁有啲懷石料理食，Starbucks 有懷石料理咁搞笑？咦唔係喎，呢邊唔係 Starbucks 喎，衰鬼。好，呢度有間宇治嘅 Starbucks。影俾大家睇下，食到飽就無謂幫襯，不過都影下環境，就係咁咯，都幾靚。香港都整唔到啲咁靚嘅 Starbucks，真係陰公。嗱，呢個就係《源氏物語》嘅作者紫式部啊。咁佢係其實啦，佢正路咧係京都人嚟嘅。咁但係點解宇治會幫佢做呢個銅像去紀念佢咧？就係佢部《源氏物語》咧，主要就係個地點係講呢度嘅，就係宇治。開頭我都俾佢誤導咗，我第一次嚟咧，我以為紫式部係宇治人嚟喎，其實唔係啊，京都人嚟㗎，大家唔好搞錯。新水新汗，山長水遠，由 JR 小倉站行到嚟呢個任天堂博物館。其實咧網上開到8點係真嘅，但係大家記得reserve 啦，記得留位啊。如果唔係咧，今日嘅票已經 sold out啦，咁唯有打道回府啦。See you。今日呢個行程有啲不順啊，平等院去唔成，連呢個博物館都去唔成。咁而家都6點幾。出到去咧都8點幾，我唔知啲商場閂咗未。如果未閂就行下商場先。咁就今日個 vlog 就係咁。不過今日變咗係咩咧？變咗飲飲食食之類。朝頭早嗰個omakase推介13 yen，網上嗰個人話性價比高，我都覺得係嘅，都真係嘅。MEL 嗰個咖啡咧好飲，不過咧，同我哋早2日去嗰 LILO 嗰間咧比咧，佢價錢唔知係咪因為名牌效應啊，貴啲啊，貴成折嘅，真係衰鬼。跟住晏晝2間抹茶啦，一間係伊藤園，唔係伊藤久右衛門，另一間係咧中村藤吉。咁 compare with 2間咧，我覺得中村藤吉好食啲。咁佢排隊都排得有理由嘅，嗰間係真係排好耐。咁就係因為咁樣全日就係飲食耽誤咗啲時間咯。咁我覺得係被飲食耽誤咗嘅旅行家嚟嘅，我係。咁而家出翻大阪先再講啦。Go let's go 而家。好 sad 啊！頭先想食嗰間嘢咧，嗰個大阪燒收咗啦。咁唯有而家好頹咁樣，心齋橋望下咧，睇落呢間算係咁啦。咁食個和牛啦，神戶牛，咁而家冇講咁多，係咪先？雖然佢冇規定你一定要飲酒，但係我都嗌咗杯嘢飲啦。但係呢個係烏龍茶嚟嘅，唔飲酒啦今晚就帶個阿瓦士嘅杯嚟裝。咁呢間都唔算好平，但係咧睇落 OK。呢個生嘅牛心臟啦，呢個係嗰個神戶牛嘅成盒，佢有2隻牛嘅，大家睇下，佢有 Riff 同埋 Kabi， 我唔知 Kabi 係咩嚟。跟住呢個係壽司啦，和牛壽司。我開頭以為一罐係咩意思，原來即係1粒咁解。跟住仲有呢個生牛肉嘅牛片盤蛋，可以撈埋一齊食，正。佢中文譯到不倫不類，佢好似話牛百葉可以生食，但係我唔知夠唔夠膽。但係有醬汁店喎，試一試咯。如果生嘢唔得㗎，等陣煮熟佢咯。咁但係呢個魷魚頭就係真係唔可以生食，一定要燒嘅，衰鬼。